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咧係371條，問嘅就係情慾喺道德上係善嘅，抑或係惡嘅咧？嗱，咁情慾咧，通常咧我哋會以為咧佢係惡嘅，或者唔好嘅嚇，即係我哋咧不為所動啊，係咪啊？即係要好似無欲無求啊，咁啊最好啦。咁但係事實上唔係嚇，我哋嘅信仰裏邊咧睇呢個情慾咧，其實嚟自天主噶嘛，好自然噶嘛嚇。我有所喜好係嘛，或者我有所憎惡啊對一啲嘢，咁呢個非善非惡啊係中性嘅嚇，只不過係一種感性上嘅感動嚟嘅啫。情慾咧可以有幫助於一個善嘅行為嘅喎。咁我好中意咧去幫人，咁我道德上咪就係善嘅咯。呢個情慾係咪？反過嚟講咧，亦都可以為惡嘅喎。譬如我咧好憎咧厭惡呢個污糟嘅，所以我咧就拒絕去接近嗰啲街友嗰啲露宿者嚇。咁我就唔中意咧幫呢啲人嘅，覺得佢哋好嗱喳。嗱，咁呢個情慾咪就係惡嘅咯，即係我哋選擇咗嚇。所以情慾咧能夠讓我哋德行有所提升，或者咧被嗰個惡習所敗壞啊。如果情慾變成私慾偏情係嘛，就偏咗一邊啊。嗱，譬如舉例啊，尋日咧講話有朋友叫我去溫習讀書另外咧有朋友叫我去玩呢個有個情慾啦，係嘛？去玩嗰個情慾可能大啲㗎嚇。讀書咧就真係好唔係幾好喎，唔係幾想。但係咧喺判別之後咧，我決定咗話自己需要嘅係要讀書嘅因為咧考試好近啦。嗱，咁呢個就係一個善啦。如果去玩咧，可能我浪費咗時間喎。嗱，咁咪避免咗一個惡咯。嗱，咁呢個情慾裏邊咧，我就否定咗咧就去玩嘅情慾，係咪？好啦，咁又譬如咧有個朋友佢咧做錯事影響咗好多嘢或者傷害咗我。咁我咧可以同佢坐低落嚟慢慢傾嘅但係我有種情緒想發脾氣，想鬧佢，惡言相向嘅。咁呢個情慾喎，係嘛？咁我咧就選擇咗後者。嗱，咁呢個情慾咪使到我做咗一個惡嘅行為咯。其實我可以同佢平心靜氣坐低落嚟噶嘛，咁唔會破壞我哋中間嘅友誼噶嘛。咁但係而家咧我就係被呢個情慾咧控制咗啦。就係嗰個發脾氣以脾氣嚟表達我嗰種嗰種嘅不滿。呢個情慾咪控制咗我咯，係咪？好啦，今日咧同大家分享聖經金句咧，嚟自聖詠嘅16篇11節。請你將生命的道路指示給我，上主，唯有在你面前有圓滿的喜悅，永遠在你右邊也是我的福樂。